今日依家係11月14號，利登踩場第7期，我哋會講下鈴芽事變。事緣尋日嘅6點零鐘，我哋向鈴芽則係正式宣戰嘅。宣戰之後，鈴芽則喺今朝11月4號朝頭早向冰葵及黑雪發出咗一段好難聽嘅説話，就鬧我本人利登。咁詳情就佢已經 delete 咗啊！冰葵呢個柒頭就唔記得 cap 圖啦，所以咧就係啦，我冇咗嘅讀我都讀唔到出嚟，究竟幾難聽，我都火講唔到噶啦，陳述翻出嚟嘅啫，我而家只係係啦。咁宣戰不無道理，反冰就風波遲咗咁耐都係咁噶啦。咁今日我都會同大家繼續跟進翻呢個咁嘅死人仆街嘅 Ina 老師啦。咁事緣就今日啦，其實冰葵去廁所嘅時候偷睇咗 4B 記啦，出現咗呢個捕魚協定同一個咩協定嘅咗？槍械協定。係捕魚協定同呢個槍農協定啦。咁就係啦，咁就之後呢個 Ina 嘅鐵心咧，就係要搞呢兩單協定先嘅。捕魚協定咧係我個 friend 嚟嘅，係一個 friend 嚟嘅，咁就係啦，我已經孖叉佢啦，所以又搞我人啦，又搞我人啦，係啊，我已經想孖叉佢啦。係啊，敬請留意呢個 Ina 想保持和平啊，唔好搞捕魚啊，搞第二個槍定算啦。係啦，到我唔講廢話住。因為其實斬晒㗎啦。我今日要講鈴芽同埋 Ina 講完，咁點解我開完片咧？仲有第三個 topic 嘅，當然唔少得嘅。我會講翻冰葵班主啊唔約見我哋兩個嘅事啦，我跟進嘅。嗱咁就其實今日啦，冰葵嘅副班主任咧係諗住揾我哋傾嘅，咁就本身都唔得閒噶啦，跟住又冇房啦，所以傾唔到啦。佢壓到禮拜一同冰葵正班主任一齊傾，所以因為冇人照肺嘅。但係預計嘅 trouble 難度咧係會直線上升嘅。好，冰葵同你講下禮拜2、禮拜3約咗邊個？我哋禮拜2就約咗前 3B 嘅嗰一 pair 班主任啦。係啊，即係冰葵上呢個班。星期3我哋又要見訓導啊。唔係輔導咩？訓係輔導嘅，溝通完我哋輔導嚟嘅，冇錯，輔導組係啦，輔導組嘅主任嚟，好似輔導組主任嚟嘅，係輔導主任嚟嘅。係咁就要同佢傾啦，咁係啦。所以你可能預我禮拜1、2、3你都未必見我出片㗎，因為我要面談咁係啦。除非時間快咯。係，除非時間快，咁都未必錄片，因為頭先我啱錄片嗰陣錄咗30幾分鐘。而家已經4點8啦，我唔食翻去。4點8啦，救命了。係啊，咁係啦，約見問題就講到呢度啦。咁冇㗎，其實好短嘅呢段片就。但係如果你想鬧鈴芽，你可以而家喺度鬧嘅，老實講我冇所謂。鈴芽就冇嘢好鬧嘅，我就睇下出咗呢段片嘅今晚仲會有人鬧，仲佢會唔會鬧我啦？係，仲有上一題疑問就係咧，目前嘅另一題 YouTube 咧，其實係有4個係我已知嘅，另一個咧雖然我已經知道邊個嘅。咁我唔知你會唔會睇啦，或者我唔知呢個人嘅幕後主使會唔會睇啦。睇到嘅話咧，歡迎嘅繼續鬧我啊！我好想睇下點鬧我，我好想睇下點鬧我，真係好想睇下我真係好想睇下點鬧我，跟住我就拍片嚟反擊，我覺得都幾好睇。呢個網絡罵戰咧幾好睇喎，應該會。冇錯。係幾好睇嘅應該會係。咁就係咁啦。咁但係咧。關於嗰一位無故 follow 咗我 YouTube 嘅人兄咧，我喺 IG 會鏟翻你走噶啦，係啦 ，sorry，我 IG 會鏟翻你走嘅。但 YouTube 咧，因為我鏟唔到，我繼續留喺度嘅，因為冇辦法嘅，因為 YouTube 始終公開 platform 搞唔掂。係啦，冰葵有冇意見發表？冇。我香港第6期喎，頭先嗰期啱錄完啊嘛，嗰期太長，所以我冇時間俾你講嘢。講一講嘅，所以係啦。嗰期我想講就。我俾你講，今晚出㗎我都會。即係佢俾你講佢。我可以講就係做愛嗰邊，我係呆咗，大家可以睇翻12分鐘個 time stamp 啦，因為嗰下聽到做愛維持我到咗4、5分鐘咧，我係直接呆晒。即係大家聽到聲嘅話咧，你可以 cut 精華㗎，我冇乜所謂㗎，我係表示同意嘅。咁同埋我想講就係個鈴芽嗰邊咧，我係搞唔掂，因為始終係咯，佢有言論自由㗎嘛，我係阻止唔到。但係以之前利登所講咧，言論自由係唔應該傷害到人嘅，咁呢點都合理啦。所以喺琴日嗰段時間，黑雪同埋初夏新聞網都已經做出呢個宣戰嘅 post 啦，大家可以自行去睇啦，又或者可以睇黑雪嗰個。其實而家啲黑幕似乎宣戰。大家都可以睇翻呢個黑雪嘅反冰就鈴芽風波嗰個精選動態啦。咁亦都可以睇呢個初夏新聞網嘅第6期 post 嘅。咁
你哋自行去睇啦，冇所謂嘅。同埋最後想講就係、如果另外聽到呢段片嘅話，咁我想同佢講咧，你搞我唔緊要嘅，最緊要咧你唔好搞離燈啦，好唔好？即係眾所周知，你所做嘅係好大影響力，同埋即係我想講就係你真心講句，你一直喺度傷害人，你自己仲話自己冇錯，我覺得你真係一個無賴嚟嘅喎，即係你話翻我錯，跟住我想講就係我嗰邊作出回應就係你喺度顛倒事實，唔係我咯，即係大家都可以睇翻李登輝場嗰個 post 都有講到㗎啦，就係咁多。有冇睇下冰咒問題咧？冰咒教嘅最近有啲事件，你會唔會講一講咧？嗱，因為頭先有時事就係初夏新聞網係向冰咒教同鈴芽則同時宣戰，但係我啲同鈴芽則宣戰嘅啫，所以希望聽一聽冰葵對於初夏新聞網向冰咒教同時宣戰嘅意思。我呢一點係冇乜所謂，始終即係大家都明啦，冰咒教同埋鈴芽真係害人不淺嘅，咁呢點係其一啦。但係其實講真，我希望冰咒教嘅人聽完之後唔好真係夠姜喺度，繼續啊！即係唔好即係貿然喺度開戰。我覺得嗱，錯咧係你哋錯在先嘅，咁呢點大家都知啦，係因為大佬啊，我俾佢 HTYK 鬧喎，仲鬧我咁金喎，即係。大家可以聽翻李登輝場第5期嘅。佢鬧嘅唔係全錯嘅，嘅係有啲又係咁呢點又啱，但係有啲內容係我懷疑佢哋係加鹽加醋，或者可能係假嘅，咁我可以再澄清翻啦。有啲內容咧，佢哋鬧咧，千祈唔好全信，因為有啲係假嘅。咁我唔知佢哋鬧邊係真邊係假，係因為冇人 send 咗相俾我啦。咁同埋你冇相咩？我冇啊。我有齊晒喎。喂，睇片啦！嗰陣我有 send 嗰段片出嚟㗎，我有段片係全部都係鬧你㗎。我段片就係真係有段片配合咁㗎。你早響啦！咁就係咁多啦，同埋講就係李登輝場次揾我做嘉賓咧，我冇乜所謂。大家聽到嗰個雜音咧係李登輝踢石仔。係啊，踢石仔啦，就係少得我哋。同埋作出最後嘅總結就係、初夏新聞網，我身為呢個第3副編，再加上冰葵則嘅主要召集人啦，我在此喺度向鈴芽則同埋冰葵則作出最後先戰㗎啦，就係、是、咁多。係我算咗一題咧，你或者第3副編咧，第1副編選咗第2副編邊個？呢個問題係我會留待之後會同你解釋嘅。你老闆啊！算啦，我都唔探究呢個問題啊。有 Fila， 有 Tina， 係真係俾我估錯，真係俾我估到咗有 Tina。係唔知有啲人有冇睇啊？我都估唔到我可以一腳即做啦。咁係啦，我估唔到。同埋大家呢段都係 cut 精華咯，其實講冇乜所謂。係啊，破音喎，好見破音喎。我應該成日一個禮拜先破1兩次嘅，好似破。你而家破3次啊？破咗。係咪破3次？有啊。係啊，黐線，冇所謂。段片太長咧，有陣時嗰種激動位咧唔想破音。同埋大家如果即係睇完第6期嗰陣咧，唔好開快進，更加唔好喺 comment 嗰度話嚇，原來佢咁衰啊！因為我相信啲人睇完大陸先睇嚟睇嘅。冇錯，咁就係咁啦。如果大家真係有咩問題，可以問初夏新聞網啊，問翻李登輝場，或者可能問我冰葵則召集人本人嘅，我冇乜所謂嘅。係啊，再次我勸大家啦。頭先我冇收尾就真係太長啦。但我希望大家 subscribe 翻李登輝場 YouTube channel 啦，同埋 follow 翻成個李登輝場嘅 IG 啦，係啦，咁就其實我都唔希望係真係有啲我哋叫做所謂唔關事嘅人啊，係啊。少睇下嗰啲咩唔關事嘅，係啊，因為有啲係基本上我會接受嘅 follow，只係來自冰葵則同 Joey 嘅啫。其實好少會 accept 到其他人係 follow 呢啲咁嘅 channel， 因為始終呢個 channel 我覺得係一個係敏感少少嘅 channel， 會講一啲敏感話題，所以就係啦，我都希望大家有關人士睇就算啦，即係有關我哋有方人士睇就算啦。咁都係呼籲多次大家啦，subscribe 李登輝場 IG， 唔係李登輝場嘅 channel YouTube channel， 跟住 follow IG 係啦 ，follow IG，
咁大家有興趣嘅話，我都有機會會揾一日抽時間就得揾一日，唔知會唔會，我唔知會唔會。手頭上仲有8週年乜人乜事我未做嘅，仲市民卡字都未得嘅我，仲未搞掂嘅我，所以手頭仲有好幾個 project 喺我手上面嘅，所以就唔知得唔得閒。有時間嘅話，我會考慮係第日開直播嘅。有時間我會考慮，我可能同冰狂一齊去打機啦，或者係或者係一齊去打 Minecraft 嘅，一係我打策略遊戲啦，一係就我同邊個就打 Minecraft。有可能開直播嘅，有可能嘅，講明先有可能啫。但係 YouTube 唔會嘅我。但係最多 YouTube 係1000個 follower 先開直播。係咩？IG 就唔得，IG 好唔得。IG 呢1000個 follower 先得。我屌啊算。咁你算啦，可能之後將我打機 cut 精華出嚟俾大家睇。同埋我想話，如果大家都可以 follow 我 IG 唔該晒，同埋我都有 YouTube channel 㗎嚇。係，仲有一句，如果大家真係想入綜合聯或者冰葵質嘅社群嘅話咧，下面留言，我會 send 條 link 出嚟俾大家 join 嘅。下面留言，好，今期就去到呢度，拜拜。今期就正式到呢度啦，同埋多謝你邀請我啊嚇，我真係感激不盡嘅。我啲聽咗好多期喎都。我知啊。喂，其實我都轉人嘅，我都。頂你又轉乜？我一時考佢轉人。你做乜鳩人啊？屌你老母！佢呢話。等陣，大家咧對唔住，我啱啱唔識爆粗口，但係講翻個 cut 精華 send 俾老師，如果唔係我死得好慘噶啦。要 cut 都 cut 你得啦，姚精華唔該晒，拜拜。